開始車上去，慢少少，俾佢行先，攞出啲，而家要攞出啲去，攞多啲出去。慢慢拉直佢，拉直。行前啲，去到個圓鏡泵把掂到條街。好，而家呢就扭一圈右軚，打左燈，望住個左鏡。慢慢後，後多少少，好，停咗佢，扭2圈左軚。扭一圈右軚，再後嗱，而家呢，佢有個一路接近嘅雪糕筒㗎啦。扭一圈右軚，向右扭一圈軚，回返直軚，望住左邊鏡。到咗行人路啦，攞9點望右鏡，而家攞返半圈右軚先，再望住個鏡，等佢收埋嚟，收晒邊先，個邊遮晒睇唔到先，遮晒回直軚，望個左鏡。未到，等佢走入啲先，再走入啲。而家見到有個橙色點出嚟啦，攞9點，再望右鏡，等佢平衡，等條架同地線平衡，攞6點，再望右邊，等佢收埋嚟，回直軚。而家呢，佢條架明顯斜嘅，攞9點，望右鏡，等佢條架平衡，等佢平衡。而家平衡攞6點，回直，再攞9點，係啦。你正話未平衡啊？你正話未平衡，攞咗6點啦。而家再攞，唔使攞多嘅，回直啦。得啦。